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日介紹下呢個麥兜嘅 Tempo 紙巾，啊，好靚嘅，有印花嘅。有印花㗎嗰度。我哋 show 大家睇下後邊個包裝咁樣嘅。呢度係咁嘅。好，而家拆開包我而家裝啦。拆開包裝啦。咁難開嘅。有冇搣錯嘅方向？拎照向前應該。哦，我搣。得開到啦！拆開包裝睇下先。哦，咁樣開到。拎一包出嚟，哇！咁靚嘅。呢個係缽仔糕喎，後面呢就係炒栗子喎。我哋拎多包出嚟睇下係咪一樣咯。咦，唔同款嘅喎，呢個飲緊嘢喎，唔係喎，食魚蛋同食撈麵啊，唔係飲嘢。呢度呢，咦，扭卡喎呢個，我哋不如睇下有幾多款唔同先。好。哦，呢個又係一樣嘅。咦，呢個就一樣嘅喎。咦，唔同啦，唔同啦。食咩呢？呢個食嘢啦，有碗嘢食。後面呢，呢個係咩嚟嘅呢？攞住啲嘢喎。河馬呢個。係喎。睇下先。咦，又唔同款喎！呢個麥兜。呢個跳舞機嚟嘅喎，跳舞氈嗰啲喎。後面呢？咦，打太鼓嗰啲喎。暫時有4款而家。哦，呢個又重複。呢個都重複嘅。呢個都係重複。呢個又係重複。有幾多款嘅？都重複嘅。都重複嘅。哦。拎咗包。我哋倒晒出嚟睇下有幾多款嘅先。呢個。哇！倒晒出嚟先。哇！呢度一共有36包嘅，睇下有幾多款嘅先。哦，我哋數咗啦，原來一共4款，數量唔係平均嘅喎。最多嘅呢就係呢款炒栗子，最少嘅呢就係呢個打太鼓嘅，同埋呢個兩隻河馬呢款喎。如果中間呢嗰個就係呢個扭卡係咪隻龜？呢個扭卡，呢個就係 Miriam 嘅。係啦，呢個，反轉就係呢個，呢個反轉，就係呢個，跟住呢個，哎呀冧晒添，呢個反轉嘅就係呢個，哇！跟住最尾呢個反轉嘅就係呢個啦。好，介紹完啦，拜拜。咪住，我哋呢漏咗開紙巾俾大家睇下，入邊有啲印花，係開啦，拎一張出嚟睇下先。呢款係炒栗子嗰個包裝，唔知係咪其他包裝入面都一樣。但係你攤開 show 嚟睇下咩公仔，你攤平佢，睇下，哇！哦，又係嗰啲圖案喎，呢個麥兜跳舞氈係咪？好，不如我哋開多一款，睇下入邊係咪個印花都一樣先。你拎出嚟啦，攤開睇下。哦，一樣嘅喎，都原來係咪一樣嘅？哦，即係佢又係都有個跳舞氈啦，但係都會有啲食魚蛋啊，張會有啲分別嘅喎。我諗，咦？呢個有啲電子寵物嚟㗎，咩嚟嘅？好啦，拜拜。